Hello，大家好，我係 Kelvin，歡迎收睇中資房媒頻道啊！好耐冇見啊！咁今日咧就帶住一個沉重嘅心情咧嚟，帶大家嚟睇翻呢個項目。咁點解話沉重咧？因為呢個項目啊，而家係爆咗嚟爛咗尾嘅，人去樓空啊！而家拍攝嚟講咧，即係可以睇到，跟住我哋鏡頭咧係睇唔到咩人喺度嘅。但係呢個項目咧，2023年啊嗰陣時，即係呢度咧，每個星期六日都有2到3台嘅一個大巴車啲客戶過嚟嘅，係每逢星期六日一定有嘅。包括呢一邊咧嘅一個餐廳咧，都係非常之多人，因為每日咧都有人過嚟呢度帶客嚟呢度食飯嘅。但係呢個項目咧，咁我哋可以睇到呢個環境係嘛，係非常之靚嘅。咁而家嚟講咧就爛咗尾，咁我哋見到咧呢度嗰啲草啲綠化，而家都冇淋過水，啲樹咧啲葉啊，全部都跌晒噶啦咁我哋可以咁講咧，呢個項目咧，好多人可能都會有聽過嘅。咁呢個項目咧就係位於我哋嘅一個中山神灣鎮嘅。咁呢個項目咁當時2023年點解話賣得咁好咧？咁呢個項目嘅一個廣告咁係打住呢個珠海北呢個情侶路啦，包括我哋呢個香港淺水灣嘅一個住宅一個度假 feel 嘅一個廣告鋪天蓋地。咁其實呢個項目咧，咁當時期2023年咧即係啱啱通關啦，好多呢個香港街坊嘅一個對於內地嘅一個信息差係唔知道呢個項目。好多人聽到話呢個珠海北其實係唔了解噶嘛，咁嚟到呢度咧，可能佢講俾呢個光景去吸引咗嘅。咁呢個光景咧係一望無際，可以講係冇任何遮擋嘅一線光景。咁一線光景喺香港賣緊幾錢係咪先？咁大家嚟講都係衝住呢個光景而入手咗呢個項目嘅。咁一期二期嗰邊咧係有推遲即係延遲收樓嘅一個現象嘅，但係唔緊要啦，起碼都收到樓。但係後期嚟講咧，咁當呢個項目咧係有呢個南城撤咗場咗之後咧，咁呢個項目咧嘅資金係嚴重出咗問題嘅。我記得今年25年今年嘅6、7月份左右，我之前咧有講過一條片嘅，可以詳細咁睇翻我呢個項目有講嘅啲呢個樓盤啲信息噶啦。咁呢個項目咧，其實到今年開始咁其實嚟講資金出咗問題啦，我係從來冇推過呢個項目噶。咁呢個項目咁一線光景到今年嘅12月份都仲有大量嘅一個廣告去推呢個項目，幾平5000蚊嘅一個單價，帶埋裝修送2個車位俾到你好多人聽到呢度一線光景又咁抵，係咪先？貪字得個貧咁其實嚟講，好多香港客戶衝住呢個廣告，衝住呢個咁嘅信息過嚟買咗嘅，包括12月份都好多人過嚟買。但係我同啲客戶有講，但係有啲客戶咧係唔信嘅，就覺得人哋個個都係咁講，啲信息問到好多嘅 agent 都話呢度係抵買，因為有光景嘛。咁但係其實有啲嘢嚟講咧，我就唔方便講得太明白噶啦。咁我哋咧就隨住鏡頭啦，唔講咁多先，係嘛？我哋一邊睇入到嚟，睇下呢個開唔開到門先。入到嗱，咁我哋嚟到呢個十六部啦。咁我哋睇翻呢個十六部，而家睇起身係嘛？睇啲地板啲灰塵都已經係有一段時間冇開工噶啦。咁以前嚟呢度咧，即係我哋星期六日包括星期一、星期二都好啦。咁嚟到呢度幾乎都係冇位坐嘅，因為好多客。嗰陣時嘅一個廣告，可能23年嗰時賣得仲貴添23年呢度咧賣緊嘅一個單價8000蚊到9000蚊係無批嘅。咁到今年嘅12月份開始咧，真係就因為12月份咧就開始咧就打呢個廣告咧，就係5000蚊帶埋裝修送2個車位，1-2年嘅時間，1年半嘅時間啦。咁呢個價錢跌得非常之多，斬半咁點解要斬半咧？因為呢個項目
佢而家嘅資金出咗問題啊，咁資金出咗問題，咁所以講咧佢就嗱一聲拋賣，但係望唔望到簽咧未知啊。咁我聽到咧有一段時間係望簽唔到嘅啊，但係亦都好多朋友咧係唔信嘅，因為咧佢聽到好多嘅 agent 啊，人哋講到實牙實齒，哇，你係咪冇呢個本事落到咁低價？咁其實嚟講，我覺得咧有啲嘢唔需要拗嘅。咁按照而家嚟講啦，就係話而家事實係變咗咁嘅情況啦。咁希望咧咁有啲觀眾朋友咧睇到 Kelvin 嘅項目咧，可以幫到佢，係咪先？咁希望咧即係我睇到我嘅一個屏幕前嘅一個觀眾朋友咧係冇買到呢個項目嘅。咁我哋咧繼續嚟睇翻，我哋出嚟睇翻我哋呢邊嘅一個售樓部。之前呢邊咧有啲水啊，包括呢邊咧都係非常之靚啦，呢個環境。咁而家確實樓盤係冇人翻工，亦都冇人去打理嘅。咁所以講咧已經係荒廢咗。咁我哋包括嚟講咧嗰度咧就係我哋嘅一個爛尾嘅一個項目啦。咁呢度咧已經係有幾次係停咗工又開工因為咧佢要做啲宣傳啊嘛。做啲宣傳咧，即係我要想賣咧，我又將嗰啲排山之前嘅蜘蛛網有一段時間打颱風爛咗，差唔多應該有成2個幾月。咁後面又將佢全部整好晒咁我哋呢邊咁我哋而家即刻同大家去睇翻嗱。咁我哋而家咧嚟到呢度實地嘅一個工地嚟嘅咁我哋見到啦，前面都有嘅一個別墅啦。咁呢邊別墅咧係幾乎係差唔多封頂噶啦，但係而家都即係唔會再起咯。咁其實呢個項目咧，我哋可以見到呢一邊咧係起咗3棟嘅一個高層加嘅一個別墅啦。咁呢個項目咧，其實嚟講嘅一個呢個景觀係確實係唔錯嘅。咁其實嚟到最後咧，我都係希望咁係呢個項目係有開發商甚至政府去接手。咁因為我哋一個平民百姓啦攞個咁多嘅一個資金呢筆錢去買咗呢一棟樓，係咪先？咁我哋呢個錢咧係話，如果係收唔到樓，係呢個血汗錢嚟噶嘛，係咪先？咁我哋希望咧，最後咧都希望咁嘅一個觀眾朋友啦，唔會再中伏呢類型嘅一個項目嘅。有咩嘢咧？咁其實可以加翻我個 WhatsApp 或者加翻我個微信，可以諮詢翻我嘅。我會同你去分析翻嘅一個樓盤地理位置啦，健康可靠嘅一個發展商啦。咁最後咧都係希望咁我哋呢邊嘅一個業主咧能夠順利咁收樓，咁亦希望都能夠有嘅一個發展商咧嘅資金充足，能夠將呢個樓盤做起身。咁我哋都唔講咁多啦，希望咧能夠支持 Kelvin 嘅，點翻個 like 俾 Kelvin。咁我哋下期再見，拜拜。